嘢鬧個仔啊，叫個仔揾嘢做啊 ，Coffee 你自己諗下啦，你需唔需要揾份嘢做啊？啊，我哋返咗工，你自己就喺度攤頭，中意就走入去張床嗰度瞓，走去枕頭嗰度瞓，你自己揾嘢做啦，你自己諗下啦。啊，得閒冇事又搞個魚缸，啲魚缸啲魚又冇得罪你，你話係咪啊？你話係咪啊？而家物騰貴啊，知唔知啊？啲通脹幾犀利啊！啲貓糧都貴好多啦，啲貓砂都貴好多啦。你嗰隻貓砂就要最靚最貴嗰隻喎，又要進口嘅喎。你嗱係啦嗱，你係咪諗通咗？喐一喐個耳朵，係咪聽緊？係咪聽明我講嘢啦？係咪我講嘅嘢係咪啱啊？有道理啊嘛，係咪？你自己都覺得有道理啦，你所以一句説話都唔識反駁，你話係咪？我講得冇錯㗎，個肥仔。嗱，你唔好頭耷㗎。少少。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先？嗱，講得啱咪握下手啦，好唔好？嗱，聞下都得啦，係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